日我哋會沖呢個三段式嘅沖法。咁我哋首先揀咗啲豆先，揀緊一啲咧有瑕疵嘅豆先啦。OK， 冇啦。我哋 gram 數咧就係18 gram。好，磨粉。咁我哋注水，留意中間停3秒，1、2、3，跟住繞2個圈，翻中間。咁用40秒嘅水量去燜蒸，你會見到個粉開始慢慢膨脹。好啦，唔問燜蒸究竟係要幾多時間呢？咁我又好老實講啦，基本上咧就係30秒，但係我哋咧慢慢沖慣咗咧，你就開始慢慢會發覺個粉層開始膨脹，脹完之後咧，佢就會開始慢慢會縮嗰下咧，就代表佢燜蒸已經完成咗。好，咁好，我哋繼續中間注水，見到水泡泡上嚟，繞住大概一個5毫子或者1蚊銀嘅位置，慢慢繞圈。好，跟住聽到下會有水聲啦，跟住可以向外，跟住大概去到180。第二段我哋就完成，等佢差唔多流完，我哋就進行第3下注水。好，流完，咁我哋就繼續第3注水。我係中間注水，開始聽到下會有水聲，就可以向外繞圈，翻中間。留意啦，水量咧就唔好高過頭先嘅粉層嘅位置。好，細水慢慢喺中間落水，我哋嘅水量會去到320。好，完，流完流乾就可以飲得啦。好，個壺度攪勻佢，跟住好可以試下味。今日我哋沖呢隻係音樂家系列嘅巴哈。酸甜感比較平衡，熱嘅時候會好突出嘅朱古力味，金桔開始慢慢嘅酸味出嚟啦，跟住就有少少嘅酒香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3段式就會到呢度為止，咁我後邊就會有一個3段式嘅數據俾大家參考一下。OK， 多謝晒，拜拜。